嗱，呢度咧又唔係觀山水喎，呢度邊度啊？呢度就係深圳嘅星河盛景啊！因為點解咧？因為嗱，睇過我啲片都知啦，我啊喺度買咗層樓啊嘛，咁啊所以咧我就要搞裝修啦。咁啊其實除咗我之外咧，我哋有另一位客戶啊，都係買咗呢個屋苑㗎。咁啊所以咧，我哋可以兩個就一齊做啦。嗱，咁啊呢個屋咧就係5月尾先至交樓嘅。咁啊但係而家係4月嘅啫噃。咁啊點解咁早嚟啊？因為你幫襯我哋咧，我哋係可以帶你提早入嚟，咁樣咧就一嚟睇你間屋啦，二嚟咧亦都係可以幫你度尺㗎。咁啊，若果你係滿意之後，咁樣咧我哋咧就會可以即刻就同你開工啦。即係話喺呢段人哋等緊收樓嘅時候咧，你所訂製嘅家私咧，咁我哋就工廠就已經幫你生產緊啦。咁即係話，當一收樓之後，我哋嘅師傅就可以即刻就同你安裝，你就可以即刻就可以入住啦。咁所以你幫襯我哋，除咗係慳錢之外，亦都可以慳到時間㗎。咁我而家咧就嚟到其中一戶客戶嘅屋啊！嗱，咁啊睇到啦，呢啲係兩房單位嚟嘅，大單位嚟㗎。嗱，咁啊其實啦，以公寓嚟講咧，就雖然係60幾個方兩房啦，咁啊其實都算大啦，因為始終你深圳嗰個樓價係比較貴啊嘛。咁啊你都睇到啦，嗰個景咧就哇真係好靚喎！嗱，咁我哋嘅設計師啦，咁啊同客戶亦都係商量緊啦。咁啊大概就嗱，咁啊至於咧今日嘅日子咧係幾多號咧？嗱，今日係10號嚟嘅啫噃，4月啦。咁啊呢個樓盤5月底交樓啊，點解我可以走到上嚟咧？嗱，其實咧你揾我哋咧就有呢個好處啦。咁啊，因為咧喺人哋仲喺度等緊樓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帶你上嚟睇下你間屋，同埋就係話咧亦都可以度尺。咁啊當然啦，若果你係滿意交咗錢啦，咁樣咧就我哋即刻可以同你開工生產啦。咁即係話咧你就偷咗個幾月時間咯。咁啊變咗咧你一收樓咧，我哋嘅師傅就即刻可以嘭嘭聲咧，就係幫你安裝。咁即係話咧即日你就住得㗎啦。咁啊所以咧你揾我哋咧就係有呢個好處啦。嗱，咁啊呢一間咧就係我自己嘅。嗱，咁啊呢度有個玄關位啦，咁可以做個櫃啦，個廚房啦。嗱，咁啊呢度係個廁所啦。嗱，咁我嗰間就38開放式嘅，咁啊師傅咧就亦都幫我度緊尺啦。咁樣咧早排咧我就已經揀好晒個設計，俾晒錢㗎啦。即係話咧我咧就可以即刻就喺未收樓嘅時候咧就可以開工啦。嗱，咁啊再俾大家睇下今日嘅日子，4月10號。咁啊呢個樓咧就係5月尾先至交到樓㗎。即係話咧，我提早咗個幾月走上嚟度尺咧，咁啊再加上係我俾咗錢啦，咁啊所以咧基本上咧而家就翻到去就即刻可以開工㗎啦。咁即係話5月尾我收到樓啦，咁啊再去做一啲嘅驗收啊、執樓啦，搞掂之後咧佢哋就可以即刻安裝，咁樣咧即晚就住得㗎啦。咁啊所以咧揾我哋咧係有一個咁嘅好處㗎噃。嗱，咁樣咧度完尺之後咧，你就可以即刻嚟我哋深圳嘅展廳啦。嗱，咁樣咧就我哋嘅設計師啦，咁啊同個客戶咧就係喺度溝通緊啦。咁啊呢個地方就係我哋深圳個展廳嚟嘅。咁啊因為咧客戶層樓喺深圳啊嘛，同埋佢本身係香港人啊嘛，咁啊梗係去深圳展廳就最方便啦。嗱，咁啊，你亦都睇到啦，咁啊，我哋就深圳展廳都有好多套嘅設計㗎，咁啊，所以咧甚至乎啦，嗱，有床褥啦，枕頭都有嘅，咁啊，所以咧基本上啦，你就可以睇到實物咯。嗱，咁啊，譬如話你出邊嗰啲細公司啦，好多時咧佢就係冇咁多嘅櫃俾你睇到㗎，咁啊可能都係2、3套啦，頂多都係。咁嗱，我哋呢度咧就有成10幾套
咁啊，所以咧你可以睇到啦。咁啊，始終咧就係話你係睇實物再決定，咁樣咧就比較係會靠譜一啲啦。嗱，咁樣咧，我哋客戶睇完之後咧，就係咧佢就中意咗呢一套喎。咁樣咧，所以咧雖然呢度只係一個房啦，咁其實咧我哋就基於呢個房嘅設計，咁可以幫佢做埋嗰個廳啦，咁做埋全屋啦，咁咪可以做晒成套，咁樣就襯晒啦。嗱，你可以睇到啦，咁呢一套咧就係屬於簡約風啊。咁樣你會見到啦，嗰個門板咧其實就咁一塊板嘅啫。咁基本上咧呢一類就可以平啲，咁亦都係符合到顧客嗰個價錢嘅預算啦。咁但係咧我哋亦都係用咗一啲嘅楓木啊，咁所以咧就唔會話就咁白色一撇啦。咁所以咧就變咗會有一個變化。咁同埋咧亦都係佢可以做到呢個叫溫馨嘅感覺啊。咁所以咧基本上咧你可以睇到啦，呢個就係有實物。有呢一個嘅現樓嘅單位，咁樣咧你就可以即刻咧就可以揀到你中意嘅嘢，咁唔會話做咗出嚟先至發覺唔滿意喎，咁樣咧到時後悔都遲㗎啦。嗱，咁設計師啦，亦都係幫呢個客戶咧係定緊呢一個嘅尺寸咯。你可以睇到啦，基本上真係好似打機咁嘅咋。佢中意改個尺寸幾多咧，咁即刻咧就可以電腦改到㗎啦。咁亦都係可以睇到一個大概嘅效果。嗱，咁樣咧我就唔騷擾佢哋啦。嗱，咁頭先我就唔係咁方便騷擾個客戶啦，咁所以咧呢一間就我嘅，咁可以影清楚俾大家睇啦。嗱，咁呢一間咧就係我嘅嗰個單位啊，咁你可以睇到啦。嗱，基本上咧就因為38方公寓就唔大，咁所以咧比較係咁多啫。嗱，咁我就使少少錢啦，咁做晒全屋背景牆。嗱，咁首先咧就係話，譬如話假設啦，我想呢個背景牆改少少顏色得唔得咧？嗱，咁譬如話用呢一個啦，呢個深少少色啦。嗱，咁撳咗落去啦。你之前就係呢個顏色。係咯，試一試啦，唔緊要，俾個客戶睇啫嚇。如果再淺色啲嘅話，就係咁樣。係啦，嗱，若果太淺色咗咧，就係咁啦。嗱，咁基本上咧就自己考慮啦，因為咧如果淺色咗咧，就間屋係會光猛啲嘅，不過咧就係冇咁高級啦。咁所以咧點解我由呢隻色就改翻去頭先我哋嗰隻色咧，就係咁解啦。嗱，咁我哋又改翻頭先你嗰隻色啊。嗱，咁樣咧就會高級啲啦，同埋咧就係一個暖色嘅感覺啊，因為我個人咧就比較中意暖色嘅。嗱，咁譬如話啦，假設啦，我想呢個櫃咧唔好做到咁高喎，可唔可以扁啲啊？可以改。嗱，咁又改啦。嗱，咁即刻就可以改到啦。咁所以咧其實好方便㗎，真係好似打機咁樣咋。又或者譬如話，我想呢個櫃落少少喎，唔好咁高喎。嗱，咁就咁咧就搞得掂㗎啦。咁基本上咧就其實咧就你想點咧，我哋設計師咧就即刻就可以幫你改到㗎啦。咁然之後咧就亦都可以好快咁咧就出到個價錢俾各位㗎啦。嗱，過咗幾日之後咧，我哋就可以俾到呢啲靚效果圖大家噶啦。咁其實咧先講間屋先啦。咁呢間屋咧就2個房，咁60幾個方，喺公寓嚟講咧算做大單位噶啦。咁樣咧客戶咧就大約係4個人住。咁我哋首先講嗰個入門口先啦。嗱，門口嚟講啦，雖然係公寓啊，但係咧亦都俾到子母門佢啊。咁樣咧，所以咧一入嚟就係呢個玄關啦。咁可能咧有啲朋友就覺得好好奇啦。喂，點解唔將個玄關櫃做到盡啦？因為咧呢個細門咧其實都可以開到㗎。咁若果我哋做到盡咧，就變咗咧就開唔到個細門，就唔係咁好啦。咁所以咧我哋淨係喺度做咗2個掛鈎，咁樣咧就方便咧客戶隨手就將佢嘅嘢就可以掛到喺度。嗱，咁至於剩低呢個櫃咧，其實我哋計過咧都係夠用嘅。咁基本上啦，下邊擺鞋，咁上面擺雜物都係可以嘅。咁基本上咧就亦都係
襯翻呢個樓盤嘅精裝交付咧，咁啊以翻呢個簡約嘅白色為主嘅。嗱，咁啊一入到嚟啦，就係呢個梳化嗰個位置啦。咁樣咧其實咧客戶嚟講啦，咁啊基本上佢係比較少人住啊，咁啊所以咧個梳化亦都係唔需要太大。咁啊另外咧就係話咧其實呢個強弱電箱就喺呢兩個位置㗎。咁啊客戶最初接觸我嘅時候咧，佢就要求話就唔好將呢個櫃做到盡，因為佢就驚咧就可能嗰個強弱電箱咧就開唔到。咁啊但係我同佢講，其實就唔使驚㗎，因為我可以喺呢個櫃嗰個背板開兩個窿，咁樣咧就可以你亦都可以掂到個電箱，因為咧呢啲電箱咧你就唔需要成日搞住佢，咁啊所以咧基本上你係可以將個櫃做到盡，一嚟就可以空間大咗啦，二嚟咧亦都係美觀一啲嘅。嗱，咁啊，你亦都睇到啦，就係話咧，亦都有背景牆嘅噃。因為咧，其實咧呢個客戶咧嗰個預算咧就叫中規中矩啦。咁啊，但係咧雖然係咁，我哋咧仍然係盡量俾到最靚嘅嘢佢嘅。嗱，咁啊，梳化對面就係呢個電視櫃啦。嗱，咁啊，我亦都講咗啦。咁啊，呢個電視櫃咧，基本上啦係一個叫做簡約嘅白色風啊，就配合翻呢一個樓盤嘅精裝交付嘅標準。咁啊，但係咧，雖然我哋就唔係話收咗佢好貴啦，但係我哋亦都係做咗呢啲嘅玻璃門，咁樣咧，亦都係可以俾佢哋做到一個嘅展示啊。咁啊，亦都可以展示到佢嘅收藏品。嗱，咁啊，另外呢個窗台啦，咁啊，亦都我哋做咗一個軟墊，咁樣咧。就因為佢呢個樓盤咧，嗰個景觀咧係非常之開揚、非常之靚㗎。咁樣咧，若果客戶咧坐喺呢度欣賞佢嘅風景咧，亦都係唔錯嘅。嗱，咁啊，可能你另外有一個問題啦，就係點解唔做到盡咧？因為咧呢一度咧其實係有一個可視對講機，咁若果我哋咧做盡嘅話咧，就可能會頂住咗啦。嗱，咁啊，我哋去翻梳化啦，咁啊梳化側邊咧就有個吧台喎，因為咧其實客戶咧就係亦都係要求就做張吧台，咁樣咧就方便食飯。咁啊同埋咧，我哋亦都考慮到間屋咧其實就唔算大嘅，咁啊所以咧呢個台咧我哋就改咗做一個叫活動式設計，即係話咧你唔需要的話咧，你係可以拆咗佢嘅。嗱，咁啊主卧啦。嗱，主臥嚟講咧，客戶就要求米半床，咁啊呢度俾咗佢啦。咁啊另外咧，佢亦都要擺張書台啊。咁啊考慮到啦，始終都係公寓啦，個房唔係咁大啊。咁啊所以咧，我哋同佢做咗一隻叫伸縮式啊，即係話咧需要嘅話咧，就可以將呢個台拉出嚟，就做咗一張台。咁佢咧就可以坐喺床嗰度辦公。咁而唔需要嘅話，就托埋佢。咁樣呢個過渡就會闊咗啦。嗱，咁啊另外你會睇到啦，呢度會再有一張咁嘅細細地嘅梳妝凳啦，咁啊其實女主人咧亦都可以喺呢個地方就喺度化妝，咁啊另外咧就呢一度咧其實係一條柱，咁樣咧我哋就亦都偷咗少少位，咁啊亦都係做咗一啲嘅書櫃俾佢嘅。咁啊另外就係話咧呢度亦都有一個薄細嘅軟墊啦，因為咧呢個房咧嗰個方向咧就同個客廳一樣，個景觀咧亦都係非常之開揚嘅。嗱，咁樣咧呢一度你會睇得更加清楚啦。其實咧呢一度咧其實雖然係窄窄地啦，但係亦都係可以俾到呢個女主人喺度化妝嘅。嗱，咁啊另外就係話啦，雖然間房唔大啦，但係我哋亦都係偷咗少少位啊。咁樣咧亦都可以做到一個床尾嘅衣櫃。咁樣呢度係可以擺衫啦。咁啊另外咧呢度亦都係可以隨手就將佢成日着嘅衣物咧就咁掛上去，咁樣咧就方便好多啦。嗱，咁啊另一間房啦。嗱，咁啊你會睇到啦，咁樣咧就其實呢間房咧就有一個窗台嘅，咁客戶咧就要求我哋咧做一個叫榻榻米式啊，即係話咧會有一部分咧就騎咗上去個窗台，咁樣咧就另一部分咧就可以伸咗出嚟。嗱，咁啊另外就係話啦，下邊咧我哋亦都用咗啲位咧就同佢做一個儲物啊，咁樣咧就亦都可以擺到嘢嘅。嗱，咁啊另外你會睇到啦，除咗呢度之外，亦都有一個大嘅櫃喺度，咁上邊咧就亦都可以擺到好多衫啦，咁而下邊呢度咧其實係一張床嚟嘅，咁若果真係有客人上嚟的話咧，咁亦都可以拉落嚟就俾客人喺度留宿嘅。
嗱，咁樣咧呢度咧就亦都係會清楚啲啦，因為咧始終咧其實咧我哋呢一個嘅地板啦、牆身啦，我哋係真係現場入去睇過，咁樣咧就跟翻發展商嗰個交樓標準嚟到去做個設計，咁啊即係話咧，咁我哋咧跟翻住嚟做咧，咁啊可以襯成一套咧就啱晒你間屋噶啦。嗱，咁啊，至於你話廚房啊，同埋呢個廁所係點呢？由於呢個樓盤係精裝交付嘅關係啦，咁啊，所以呢，就係我哋係只係需要同佢哋做一個吊頂，咁啊再加少少櫃就可以啦。嗱，咁啊最後啦，咁啊幾錢呢？嗱，我哋就可開誠佈公嘅，咁呢個設計嘅方案呢，就總共大約4萬蚊鬆啲到，咁啊已經係包咗頭先所講嘅櫃啊、家私啊、床咁樣所有嘢噶啦。另外就係話我哋講嘅嗰個鋁嘅假天花啦，甚至乎廁所廚房嘅櫃仔咧，亦都係包咗落去嘅。嗱，咁啊至於我嗰套咧就唔需要睇效果圖啦，睇實物就得啦，因為我係揀咗呢一套跟住嚟做啊嘛。嗱，咁啊，其實咧，若果你有睇我哋嗰個買樓真人 show 都知㗎啦。我其實咧就最初係揀咗呢一套，咁樣咧就直接就叫個設計師就複製翻呢一間房俾我嚟到做落個公寓就得啦。因為咧佢嗰個地板啊或者採光咧都係比較接近呢一個嘅嗰個設計啊。嗱。成日都話啦，男人咧就好花心嘅，咁啊，所以嗰日咧我就去深圳展廳咧，又見到都好啱心水喎。嗱，咁啊，最終咧我就決定咗咧，就係話設計就用翻頭先嗰個房嗰一套，咁啊，但係咧嗰個配飾咧就跟翻深圳嗰套啦，因為咧我覺得咧深圳嗰套嘅配飾啊，就望落去就比較高級啲啊。我咧就將個櫃啊就改成咁樣嘅設計，咁而牆身咧就用翻呢隻色。咁你所以咪睇到咯，個感覺咪非常之高級咯。嗱，咁啊，所以咧，第一你所改嘅嘢，我哋即刻就俾到實物你睇啦。第二就係話，我原先嗰個配飾就唔係咁噶嘛。咁啊，但係我嚟呢個深圳展廳，覺得喂呢套好高級喎，好啱我喎。咁啊，所以咧我就即刻叫個設計師改，咁咪可以即刻就可以俾到個價錢我，咁咪自己再決定好唔好改咯。嗱，咁啊，所以咧點解話我哋有咁大個展廳，有咁多套嘅家私同埋設計，嗱呢個咧出邊啲細公司係俾唔到你㗎。嗱，至於我嗰套裝修費幾多咧，我哋就好開誠佈公嘅。我個間屋38個方，咁樣咧裝修費就55000。咁啊，你可能覺得好奇啦，喂，客戶嗰間屋成60幾個方，大我1倍，人哋先至4萬鬆啲，我嗰間屋得人哋一半，反而要55000，究竟係咩玩法啊？其實咧好多時有啲客戶走嚟問我，你哋維議係幾錢一個方㗎？其實我都答你唔到，因為我哋個抹價咧係可以好大，平又得，貴又得嘅。咁啊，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個展廳其中一埲牆啊。咁啊，亦都睇到啦，就係咧我哋唔同嘅客戶嘅合同金額啊，同埋咧我哋公司都有一個補貼咁樣㗎。嗱，咁啊你可以睇到啦，嗱嗰個金額咧，嗱10幾萬嘅又有，1萬嘅都有，即係話咧其實咧我哋平貴都有得做。嗱，其實香港人嘅模式咧就係我去 A 公司睇完之後攞咗個報價先，嗱跟住咧又去 B 公司睇一睇，又攞咗個報價，咁然之後咧就比較唔同嘅報價，就揀最平嗰間。但係問題就係咩咧？一方面嘥你時間，第二方面除非你係好熟行啦，否則的話咧有好多嘢表面上係平少少，但係咧個質量係差好多㗎。你買咗咧，你以為自己着數咗，但係咧做咗水魚都唔知㗎。嗱，咁啊，與其咁麻煩啦，不如咁啦，你信任我哋嘅，就不如同我講你個預算係幾多，我哋同你砌，因為咧我就會將應該使錢嘅地方就買啲靚嘢，而應該可以慳嘅地方咧，我哋咧就會幫你用一啲平啲嘅嘢，咁又可以幫你慳錢啦。咁啊，確保你每一分錢就可以用喺最適合你嘅地方。你話係唔係啊？
嗱，至於咧應該使錢喺邊啲地方咧，我就通常建議啲客戶啊，將啲錢咧就擺喺呢啲櫃入邊啊，因為咧嗱，你可以睇到啦，若果你係慳錢嘅話，好多時咧出邊嗰啲公司咧就可能外判咗俾啲細廠，又或者咧甚至係俾啲淘寶嘢你。咁啊，若果過咗3、2年爛咗咧，你就好麻煩啦，因為首先第一，你係需要啊將櫃入邊所有嘢啊搬晒出嚟，然之後啊再約個師傅同你拆咗個櫃，然之後再安裝個新櫃，咁你嗰間屋咧就非常之理氣啦。咁但係咧，我哋唯意咧就冇呢個問題㗎，因為首先咧，我哋嘅櫃體咧全部都係我哋做。嗱，你可以睇到啦，每一塊板咧都有我哋嘅商標，咁啊確保咧就係一定係我哋工廠嘅出品，就唔會係外判俾人。咁啊，另外咧就係話咧，我哋亦都係可以做到呢個終身保養㗎，就係話咧第1年咧就包工包料，咁啊第2至第5年咧就係包工嘅。咁然之後咧，我哋亦都會將你嗰個櫃嘅資料永久保存，咁樣咧將來你有需要，我哋都可以隨時作出支援。咁即係話咧，用我哋維意嘅櫃咧，正常使用嘅話咧，係10幾20年都係冇問題。咁啊，即係變咗咧，就對你嘅滋擾咧就減到最低啦。至於慳錢又想點咧？就其實咧，我就建議可以慳喺呢啲梳化啊、茶几啊，又或者床嗰方面啊，因為呢啲嘢咧就咁搬得走啊嘛，唔需要叫師傅上嚟拆啊嘛。即係話，若果你係用啲平啲嘅嘢，可能將來你要換啦，咁其實咧你係可以咧去個家私鋪買個新嘅，然之後咧就叫家私鋪順手就掉咗個舊嘅，咁樣咪乾手淨腳咯。嗱，咁啊，即係話咧，若果你係信任我哋，同我講你哋嘅預算，咁樣咧，我哋就可以盡量幫你砌到，盡量係最物超所值。咁樣咧，你每用嘅1分1毫都係可以使喺最啱你用嘅地方。咁你仲唔打呢個電話 call 我哋？我係樓盤判官魏生，期待住下次同你嘅見面。